你好啊。今日咧係案發嘅時間06年嘅9月30號。好。咁今日咧我哋依家喺天柏嘅球場嘅，相信嗰邊鏡頭。嗰個咧係一對夫婦喺度㗎。而案發現場咧有我啦，同埋嗰邊有兩個 fans。兩個揮手先。係啦，呢個 KD 嘅。咁另外啦，今日咧就會做一個創舉嘅。好。咁啱啱嗰對夫婦係頭先都見到晒㗎啦。咁就係會吊鳩佢嘅，就簡單。咁而家開始咯喎。死啦！好驚啊！你做啊！屌你啊！多謝晒所有朋友，多謝晒，今年即刻我團結，好，多謝晒，屌你啊！我 cut。